Hello， 歡迎再次收睇我的超齡媽媽系列，我係 Kella 黃麗明。上一集咧個節目出咗街之後咧，就好多朋友咧俾翻啲反應我喎。喂，你講你阿媽咧入咗老人院，喂，你好似講到你阿媽好開心咁嘅，又或者咧你又好似好開心咁嘅，係咪真㗎咁？好啦。等我咧，仲有一個當事人嘅身份咧，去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所經過嘅事情係㗎。如果你咧就咁諗去護老院咧，其實真係幾凄涼咁嘅嗬。即係通常咧入到去有啲人即係以往舊式嗰啲，哇一陣味啦，唔知係啲尿布味啊定點，黑沉沉啦咁啊。入到去一入門口就大堂至到咧樓上嗰啲樓層嘅 lobby 啊，全部咧坐晒啲老人家喺度，一係就瞌眼瞓，一係就流口水。咁樣係㗎，好似好 sad 咁樣嘅。不過原來係有啲唔同嘅角度嘅，你可以喺裏面揾翻一啲活生生、好美麗、好開心嘅情景嘅。其實我媽媽入去護老院咧，唔係即刻嘅，係一個過程嚟嘅。其實呢個過程咧係相當之健康嘅，亦都係正常嘅。因為我覺得我要準備，媽媽亦都要準備。嗱，當嗰啲父母可能係同你一齊住啦，或者如果唔係同你一齊住，佢哋自己有自己嘅生活空間，有自主嘅能力。哇！突然之間要 commit 咗，要自己咧入到去一個院舍裏面，冇得走噶咯喎。同埋咧，再講一樣，即係講得唔好聽，有入點啊，冇出嘅。係㗎，真係咧係一個過程嚟嘅。好，不如咧，首先我請同大家咧介紹一下少少個背景先。2016年嘅時候咧，咁就我媽媽當時咧去移民咗過嚟好耐啦。咁佢有一段時間咧，嗰陣時就喺香港㗎。咁我哥哥就好細心啦，就請咗個印傭俾佢啦。點知原來佢哋唔開心。咁媽媽就打電話俾我，咁我就即刻就由呢度就飛翻香港啦。好認真、好坦誠咁問媽媽，其實你想唔想繼續留喺香港？一係咧你就入護老院，或者咧一係你就翻嚟加拿大跟我啦。咁1秒都唔使，佢嘅答案係咩？我跟你走。咁好啦，咁啊佢又做咗呢個承諾，咁當然我都要做咗呢個承諾，即係話乜嘢？我要一路照顧佢，即係可以咁講，直至到佢離世。好啦，咁啊翻嚟咯，咁啊各樣嘢準備啊咁樣。點知冇幾耐咧，突然之間收到個電話，媽媽跌親喺屋企。咁當時咧，因為個印傭佢真係唔中意啊嘛，咁我哋就辭退咗佢啦。咁嗰日咧，佢屋企就自己跌親，咁啊即刻要入醫院啦。咁咧就要做手術啦咁樣。咁我就好擔心啦，亦都盡快咧就翻咗去香港。咁我就再問佢：你會唔會跟我走？佢義無反悔咁話：我跟你走。咁跟住快到點咧？我哋真係咧1個星期咧幫佢買機票啦、執嘢啦，同埋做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咧。我專登咧約晒佢嗰啲好朋友啊，教會好朋友啦、鄰居啦、以前啲街坊啦咁樣，逐個通知。媽媽咧準備會翻同我翻加拿大㗎啦。咁即係話佢可能未必會再翻嚟啊。咁啊個個排晒隊嘅咧嚟到同佢道別啦。咁好啦，處理晒呢啲嘢之後咧，咁佢真係跟我咧就直接由醫院我接咗。就去機場，咁就翻嚟啦。咁佢就冇再翻過屋企啦。咁好啦，翻咗嚟屋企之後咧，因為佢當時係做完手術啦，其實就要去啲叫 rehab 啊康復嘅中心咁樣啦，要喺嗰度康復啦，同埋咧做治療、做物理治療嘅。通常呢個時間咧係3個月嘅。咁我哋就揾到一間嘅護理院啦。咁佢哋就有呢個 unit 嘅。咁好快咧，我哋大概好似1個星期到啦，咁佢就可以入到去個康復嘅中心。咁啊諗住住完3個月，咁就同時間就等緊啦，未等到就翻屋企先啦。點知道咧，臨第3個月嘅尾咧，佢跌埋另外一邊。咁即係足足咧，佢就喺嗰個康復嘅中心就住咗6個月。咁啊完咗之後咧，都有少少過渡，然後咧就再入翻去呢個護老院啦。其實佢好清楚咧，就知道即係有一樣嘢就係自己身體嘅緣故啦，同埋係佢冇能力自己喺屋企自理，我亦都即係未有咁最適合嘅能力咧，去24小時照顧到佢，所以咧佢亦都準備咗入護老院，我亦都準備咗送媽媽入護老院。
我覺得唔單止係事情處理嗰方面嘅準備喎，我覺得我哋嘅心情啦，我哋嘅情緒上面咧，都好需要準備嘅。其實係乜嘢意思咧？嗱，你即係可以想像啦，一個老人家咁，佢有自己嘅生活嘅環境嘅，無論同仔女住又好，或者係自己獨立住又好啦，佢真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轉變咧。佢要入到去一個24小時一個嘅地方咧，喺嗰度真係講得唔好聽，佢真係有入冇出㗎。佢用乜嘢嘅心情去接受呢一樣嘢咧？係真係需要好大好大嘅準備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覺得做仔女即係好似我啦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個準備，就係喂，我有冇做錯㗎？我呢個決定啱唔啱㗎？尤其是咧，就當佢嗰半年啦，喺嗰個康復個中心裏面嘅生活嘅時候咧，我更加體會得到咧，其實進入護老院咧，其實唔係一個永遠都唔係一個話唔好嘅決定嚟嘅，而係一個現實嘅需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真係要咁樣做。咁當然即係當我哋做呢個準備嘅時候，屋企人啦、身邊嘅屋企人，我特別咧就要多謝我個丈夫啦，因為佢全力嘅支持我做呢啲嘅決定啦。咁所以心理上面咧，我哋已經好準備足夠。我準備將媽媽擺去護老院，媽媽亦都知道佢會進入去護老院啦。係咪真㗎？你擺咗我入去，喂，你應承我咁多嘢，你係咪真係會做㗎？我應承佢乜嘢嘢啊？我應承會嚟探佢啦，應承咧唔會掉低佢啦，屋企咧永遠佢都係有份嘅，全部都係你講㗎啫喎。你會唔會擺低咗我，高高興興送咗佢一入去之後安頓好，拜拜，我下次嚟見你啦，幾時啊？唔知啊。我應承唔到你啊！我返工好忙㗎，讀書好忙㗎，我仲有自己私人空間啊，或者仲要睇細蚊仔啊、睇孫啊，諸如此類。喂，你真係有一種嘅恐懼喺度嘅。所以當然咧，如果我哋從媽媽或者從老人家嘅角度嚟到睇咧，心理上面真係好驚㗎。因為我去咗閂咗門，我出唔到嚟㗎啦嘛，淨係你可以入嚟探我，你帶我出去嘅啫嘛。所以第二樣嘢，我會學到一樣嘢咧，我想俾翻個信任佢。我想俾翻一個信任佢，等佢可以安心。咁究竟佢做乜嘢咧？就係行動咯。我就係當時咧，因為媽媽都係手術之後啊，咁佢有好多嘅康復，要做好多嘅運動啦，咁樣佢自己唔處理得到自己，我真係每日都去啦，每一次咧都逗留2-3個鐘都有噶。咁而我由屋企來回嘅車程咧成個幾鐘噶，但我都願意去咁樣做。我去到做啲乜嘢咧？同佢傾偈，同佢食嘢，總之佢去嗰啲嘢咧，我同佢一齊去嘅。譬如當中有啲活動嘅，我咪坐喺佢側邊一齊參加咯。咁甚至咧，即係好微細嘅有啲生活嘅起居，我真係又唔介意嘅，幫佢洗面啊，幫佢抹身啊，幫佢沖涼啊、浸腳啊、換衫，乜嘢我都做嘅。咁當時咧，嗰啲嘅工作人員咧，日日都見到我嘅，一見到我哋嚟，佢擺低啦，佢可以走啦，因為我去到嘅時候咧，我就全力雙手咧攞翻起呢份嘅責任。原來呢幾個鐘嗰個陪伴咧，或者我呢個少少嘅行動啦，對媽媽嚟講，佢一個好大嘅放心。真嘅喎，你真係咧冇擺低我喎，你真係對到你個諾言嘅喎，每日去探佢。或者唔每日咧，總之我係盡量嘅同佢去。咁同埋咧就另一方面咧，我又好想同佢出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嗱，我始終我係同佢係單方面啦。咁我又想咧將佢個圈子咧嚟到擴大嘅。咁同埋咧，我盡量就幫佢咧搞一啲嘅活動，就叫埋咧佢啲朋友一齊參加，或者咧就我同佢一齊去探佢啲朋友。咁呢啲所有嘅行動咧，即係我想再一次話俾媽媽聽咧，你冇離開過我哋，我冇丟棄過你，你永遠都係同我哋嘅屋企一齊，你永遠都係我哋屋企嘅一份子。咁係啦，可能咧有啲人會話：喂，你真係咁好啦，用咁多時間，每次去都幾個鐘，喂，你唔悶嘅咩？
我又覺得唔係喎。咁當然，即係我知道媽媽嘅性格咧，本身佢都係好開朗啦咁樣。咁亦都係我喺佢身邊，亦都鼓勵到咧佢更加開朗啦咁。咁我哋一齊咧就有好多嘢做啊。第一咧，我哋就係講過啦，就係同佢一齊去參與佢嗰度嘅活動。有生日會，我咪又一齊去咯。睇大戲，我又喺側邊一齊睇大戲啦。咁仲有啲佢自己安靜嘅時間咧，好奇妙嘅喎。佢開始咗三寶啊！第一樣係咩？織冷衫，即係當然唔係織冷衫啦嚇，咁難。佢織咩？織頸巾咯。咁佢開心啊，咁咪同佢一齊開心，同埋鼓勵佢啊。第二咧，打麻雀啊，跟住仲有一樣嘢咧，畫圖畫喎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即係佢畫咧，其實係填顏色啦。我覺得係好感恩嘅。即係當你咧睇到佢呢個年紀入咗一個咁新嘅環境咧，佢都願意去認識自己多啲，願意去咧做一啲接受一啲新嘅事物，我覺得好難得咯。咁佢當中咧好大嘅滿足，當然就要個女喺側邊成日鼓勵佢啦，同埋讚佢咯。當你睇嗰個前路嘅時候，喂，即係講得唔好聽4個字，死路一條。但係唔係咯，其實好似正如我哋人生嘅一樣啫嘛。你根本唔知道聽日咩事，老老實實我都係死路一條嘅咋。即係原諒我咁講，你都係一樣嘅啫。但係由而家到我哋嘅死路呢個空間，我哋點樣面對啊？你有冇我媽咁叻嘅認識新、接受新嘅環境、學識新嘅嘢啦？自己係好重要啊！原來身邊嘅人對你個鼓勵、對你嗰個支持亦都好重要。其實都好奇妙啦！由2017年咧，媽媽入咗去護老院啦，我哋嗰個生命嘅變化好大，因為我真係同佢經歷咗呢一樣嘢。如果佢唔入老人院，我覺得都好平淡嘅，都一樣咁嚟到生活。但係因為佢入咗護老院咧，俾我打開晒我自己嘅世界，俾我睇到好多好真實嘅嘢，更加睇到好多真係生老病死嗰個問題。但係無論如何咧，呢幾年嘅裏面咧，我睇返自己嘅初心，我對媽媽嘅承諾係冇改變到。我真係用行動、用真誠、用真心嘅話俾佢聽，我冇丟棄你。其實當我諗返，喂，我哋細個嘅時候，父母都冇丟棄我哋啦，啱唔啱啊？更加俾我睇到，上帝都係一樣，愛我哋、創造我哋嘅上帝都係一樣，無論我哋係幾衰敗、幾軟弱，做得幾咁唔好，上帝都從來冇丟棄過我哋。下集再見。